首先咧，你講嗰幾個 point 咧，都值得大家去留意，大家去參考下，大家去體會下。第一，你就個心成日都喺當下，成日都喺當下，成日都喺當下。咁覺知到喺當下，可以即係覺知到喎，老師。哦，即係你覺知到個心在當下，係咪？即係話一日當中大部分時間都覺知到個心在當下。都係嘅，老師。嚇！好多時間都。好多時間，有冇啲時間係走咗去？唔知。老師，我呢個月真係好少喎。哦，好少。好少。我嗱，如果真係走，我諗我即刻都會喺翻度，即刻都會真係覺知到。係咪因為我覺知住佢講？我諗我自己係覺知住嗰啲啊。所以佢走咗，我都已經即刻可以話齋走咗，我好似即刻拉翻佢翻嚟咁咯。即係代表你嗰個心在當下個能力好強。係。O.K. 心成日都在當下㗎啦，一走咗你即刻知，即刻將佢攞翻嚟。知嘅嚇，即刻好似嗱，我唔知可唔可以話我攞，因為佢係好自然咁已經係翻嚟嘅。好自然咁翻嚟，因為你個覺知力強，個心走咗就自然翻嚟。嚇？係咪習慣咗冇乜已經？係呢個形成一個好強嘅慣性。係。形成一個好強嘅心在當下覺知當下嘅慣性。所以咧，佢已經有個慣性嘅力量喺度，幫你成日都拉翻佢翻嚟嘅。係。嚇！嗱。咁呢個第一個 point 就係話你個心在當下嘅力量好強，覺知當下力量好強。第二個 point 你如果我講漏你一陣補充。第二個 point 你話睇到呢個世界係假嘅，係咪？睇到呢個唔真實啊，老師。唔真實，點解話唔真實啊？點樣話呢個世界？可能我係咪？我呢個可能係我自己體會到出嚟嘅，係咪因為我覺知住佢，同埋我係冇，我相信我自己個 expectation 係好強，會唔會有咁嘅嘢？我諗我自己覺得係咁嘅因素咯。你正話講 expectation， 你就應該話冇 expectation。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可以冇 expectation 嘅，根本我唔 expect 會有嘢，我點講？唔 expect 會攞到啲嘢，唔知會咁講啱唔啱啊，老師？應該講話你對下一步、對將來、對呢個未發生嘅嘢，就冇一個 expectation，想有啲咩嘢發生，想得到啲咩嘢，想。你冇任何 expectation 啲嘢如何發生，啲嘢有啲咩嘢會出現，你冇嘅 ，OK？完全冇嘅，佢個世界係點樣走法？我如果我唔知咁講會唔係咁好，我覺得好似唔關我事咯。OK，嗱呢個都好重要嘅，你冇 expectation， 因為你覺得外在嘅世界同你冇關係嘅 ，OK？外在世界佢發生啲咩嘢，佢又由得佢個因緣和合，由得佢個因緣集合，就會發生任何嘢同你冇關嘅。同我冇關係嘅，我如果真係同我有關，我可能我會係會即係接受喎，同埋我會係感恩咯。係。任何嘢發生喺你身上，發生喺你個範圍之內嘅嘢，你就由佢發生，你感恩佢，係咪？你讓佢自然發生，係咪？係啦，讓佢出嚟，因為老師好早期你教我一樣，即係我即係自己都跟你學嗰樣嘢，就係喺我面前發生嘅嘢，我係接受佢，因為佢係俾我。可以學多一樣，又可以學多一樣嘢啊嘛！我唔知係點有可能有一個咁嘅睇法。任何嘢喺你面前發生嘅，你都開心的接受佢。係。OK，
你知道任何嘢發生喺你面前，都係適當嘅因緣和合而令佢發生嘅。OK， 所以你開心的去接受佢，係咪？係啦，係咁啊，相當好。咁啊，老師，我再補充多句，就係因為係咪講喺我面前發生嘅，唔好話喺我面前，即係喺我當下嘅嘢嚟咗就已經離開咗，即係嚟就會走，嚟就會走。係。喺我嘅國之論嗰度係咪就覺得呢個世界唔真實啊？會唔會可以咁講？會嗱，都啱嘅。你覺得任何嘢發生喺你面前，一陣就冇咗啦。任何嘢嚟你嗰度，一陣就冇咗啦。任何嘢嚟都係走，嚟都係走，嚟都係走，冇一樣嘢實實在在的不離開你的存在喺你面前，冇嘅。OK， 所以你覺得呢個世界係虛幻嘅，係一個幻覺嚟嘅，好似幻覺嚟嘅，可虛嘅，唔係實嘅。OK， 嗱，咁呢樣嘢好喎，慢慢越睇啊越清楚，慢慢係啦，你講。我覺得嗱，我已經未即係我放假之前，我已經開始有咁嘅感覺。咁喺我而家啲放假呢段時間。即係我諗都已經有2個月嘅啦，2-3個月嘅。慢慢呢樣嘢係好強下啲喎，老師。係啦。慢慢係一路加，即係我唔可以話完全，即係我知道我自己一路係加緊上去，俾自己越嚟越多咁樣。即係咧睇到呢個虛幻嘅世界咧，係要一步一步、一點一滴咁去 observe 去觀察。係啦，你一點一滴咁去觀察，咁你個潛意識內邊睇到個世界嘅虛幻嗰個力量慢慢增加，越睇就越虛幻，越睇呢個世界就越唔真實，越睇呢個世界就越睇到佢係一個幻，好似幻覺咁一個虛嘅一個現象嚟啫，唔係冇任何實質嘅嘢喺度發生。只係一個表上嚟就表面咁樣發生啲嘢，實質上冇嘢，係嘛？真正就冇嘢。咁呢樣嘢講就唔得嘅，係要自己一點一滴每一個 incident 咁增強你嘅體會，增強你嘅睇法。嗱，咁你個人就慢慢鬆㗎啦，係嘛？睇到呢個虛幻嘅世界。你講。我再補充一樣嘢啦，喺呢段時間，喺我由呢個幾個月前開始，去行呢一步，好多樣嘢，我覺得我自己真係減輕咗，即係個人減輕咗好多。我唔敢講話我有冇壓力啊，我知道我自己係嗰啲做人嘅體會嗰啲壓力樣係放鬆咗好多咯。係啦。減輕咗，直情好似減輕咗。你越睇越係啦，你越睇清楚呢個世界嘅真相。OK，啲嘢嚟就走，冇一個實在嘅嘢，係一個虛幻嘅世界，係咪？你亦都冇乜 expectation， 係嘛？你唔會諗住要攞到啲咩嘢，係咪？你冇想攞到一啲嘢，你冇想乜嘢喺你面前會發生，你冇任何 expectation， 由佢嚟就走，有啲事情嚟發生咗就離開，你咁樣放鬆咗，你個人就越嚟越輕鬆，越嚟越自在，係咪啊？係。頭先我諗你都記得我未即係舊年，今年我同你係第一次通電話。舊年最撚尾同你通電話嗰時，我講過一樣嘢，我相信你都會記得嘅，就係我覺得我有 expectation 咧，就比下我自己係一個負擔。係有啱啊！呢句説話好好，有 expectation， 自己 expect 一啲嘢發生，自己想攞一啲嘢 expect 啲嘢會嚟，係一個好大嘅負擔，對自己好大嘅負擔。
係即係影響自己嘅 expectation 係一種負擔嚟嘅，呢個相當好啦，咁希望其他嘅朋友都了解呢樣嘢。可以去俾自己參考下呢樣嘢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叫人去做，我諗啲人可能要一段時間，但係俾自己真係有啲水參考下先。起碼知道，expectation 係對自己一種負擔嚟嘅喎，對自己一種負累嚟嘅喎，會造成自己嘅痛苦嚟嘅喎，係嘛？咁就唔好係啦，唔好 expect 得太多嘢，有啲嘢自然嚟就自然走，有啲嘢有呢個世界上嘅嘢因緣和合，適當嘅因緣就令到佢發生，咁你接受佢就算啦，係咪？好啊 ，OK。好，明白老師，多謝老師先啊。咁我哋錄音喺呢度停啊。